歡迎收睇呢集嘅自由 live show 啊！上一次阿仙奴奪冠嘅時候，你喺邊處呢？嗰陣時嘅香港係點嘅呢？嗰陣時嘅世界又係點嘅呢？嗱，呢一個呢係近日啊好多人咧喺網上面咧討論嘅一個題目嚟噶。就算你唔係球迷都好咧，你都會覺得，咦呢個切入點都幾有趣嘅喎。因為阿仙奴究竟上一次奪英超冠軍係幾時呢？嗱，2026年。佢就攞咗今屆嘅即係英超嘅冠軍，咁啊令到大家就好雀躍啦。因為好多兵工廠嘅 fans 咧就話啦，好耐未攞過冠軍啦，有幾耐咧？對上一次係幾耐啊？哇，原來係2004年，你數下手指咧就22年前嘅啦。嗱，我唔知道有幾多人喺22年前係仲未出世㗎，又有幾多喺22年之前咧，你仲係不懂事㗎。但係已經成為咗好多人咧一個叫做集體回憶。呢22年究竟我哋嘅人生係點過嘅咧？香港又係點發展嘅咧？世界又有啲咩變化嘅咧？所以咧呢個就叫做上一次阿仙奴奪冠嘅時候咧，香港世界係一個點樣嘅情形咧？呢個成為咗一個有趣嘅數學坐標啊！咁啊，有人就好大嘅感觸啦。譬如我見到網上面有一個講法咧，就係話上一次阿仙奴奪冠嘅時候咧，自己就留喺香港咧，就係夜晚睇波，係啦。但係而家當阿仙奴奪冠嘅時候咧，佢落樓下就已經可以去到球場度，喺主場度見證住可能係阿仙奴嘅比賽啊。因為人已經移咗民去咗英國啦嘛，呢個已經係一個好大好大嘅轉變嚟㗎啦。嗱，我哋一陣間咧都可以同大家傾下呢22年有啲咩變化咧？香港嘅衣食住行有啲咩變化咧？我就攞咗呢個嚟做標題㗎。上一次阿仙奴奪冠嘅時候咧，香港仲係可以投白票嘅，係啦，而家就梗係唔得啦。而家唔好話你唔可以投白票俾人知啊！你要勸人投白票嘅話咧，煽惑他人咧就係會即係投白票咧都係拉得㗎。咁啊嗱，呢個亦都係引申出咧另外一單嘅新聞咧，就係爭議煽惑白票咧嘅罪名啊。咁啊一位中文大學嘅同學啦，呢一個叫做即係蘇俊峰，前中大學生會會長蘇俊峰咧。佢就轉載咗，都係叫阿峰，就轉載咗前立法會議員咧許智峰一篇咧呼籲投白票嘅貼文，結果咧就俾人告佢咧，就話啦煽惑他人投白票罪。本來呢個新聞咧喺今時今日嘅香港咧已經係即係冇人會再驚訝噶啦，因為國安法同埋23條咩都得噶嘛。但係我覺得佢呢次個新聞咧有價值嘅地方係在於咧，佢終極上訴去到終審庭嗰度喎。喂，你要留意啊，去到終審庭。存在一個理論上嘅可能咧，就係有機會係咪可以推得翻咧？係咪可以即係有機會令到佢嘅罪名就不成立咧？呢個係理論上嘅可能啦，係咪？即係理論上我都有資格去打 NBA，理論上可能我聽日就抽到張飛可以去睇 NBA Final，理論上係存在嘅。實際上當然冇乜可能啦。咁但係第一就係存在理論上嘅一個上訴嘅可能啦。但係第二咧，我覺得更加好玩嘅地方咧就係至少。大家可以喺一個法庭上面俾到一個咧公開嘅環境咧，大家好好去辯論一下，究竟呢條咁嘅死人法例咧合唔合理，make 唔 make sense 㗎嚇？佢究竟點解可以咧令到一個人喺香港明明喺22年前你呼籲大家投白票係冇犯法嘅，22年之後點解突然間變成咗犯法咧？係咪？嗱，以前大石砸死蟹，佢公佈就公佈㗎啦，你都冇機會同佢辯論，立法會亦都唔會有人同你爭議。報紙亦都唔會再有任何媒體嘅監督，大家唔同啦，擺喺上終審庭嗰度，就算個結果都係判你輸都好，就算都係判你輸。喂，至少中間可以拗下，聽下法官講埋晒嗰啲即係似是而非嘅道理，亦都可以令到即係世界上面唔同地方嘅人咧可以觀摩一下，原來呢22年咧，阿仙奴就攞咗冠軍啦，但係我哋嘅即係政治制度咧，亦都係。失落咗呢一個咧，即係競賽嘅呢個跑道，冇咗公平競技可言嘅啦。嗱，所以咧，我就將呢兩個題目結合起嚟，我哋一齊嚟分析一下啦。上一次阿仙奴奪冠嘅時候，香港仍然可以投白票，係一件乜嘢光景嘅事？咁啊，歡迎你可以 subscribe、share、comment、like 自由 live show 啦。嗱，首先咧，要同大家講聲抱歉㗎。如果你唔係阿仙奴球迷嘅話咧，甚至乎可能你係敵對嘅球迷即係都係其他車路士嗰啲嘅話咧，可能你會話啦，唔好再攞阿仙奴奪冠作為一個坐標啦咁樣，你忍一忍先啦，係咪？我係曼聯 fans 啊，我都未喊啦，我都數唔到曼聯上一次奪冠係幾時啦，因為佢而家仲係未有得攞到冠軍，都今年都好似都係第3啫咁樣，所以唔緊要。
咁啊槍手攞咗冠軍，就俾槍手啲 fans 威一威啦咁樣。我哋簡單望下咧，大家係點樣去回顧，即係呢一個阿仙奴攞英超嘅嗰個世界係點樣嘅？佢話啦，上一次英超攞到嘅冠軍嘅時候係點嘅咧？嗱，呢度其中一個媒體分享啦。首先領隊係雲加啦，係咪先？哇，已經係即係上個世紀嘅事啦。啲球員個名啊更加不在話下啦。嗱，我哋唔係講睇波嘅頻道，所以咧亦都唔使擔心嘅啊。我哋唔係講啲球員個名。咁但係呢度開始有人就咁樣講啦。當年未有社交媒體，即係 Facebook 嗰啲啦，仲係有人會用緊呢個咧Shinga 寫日記，仲 ICQ 傾偈，仲要好多人用 MSN， 又真係喎。呢幾個界面一出咧，係咪即刻嗰啲回憶翻晒嚟啊？嗰、個係咪？哇！嗌到你幾開心啊！真係啊 Senga 嗰陣時我反而我冇玩啊，即係嗰個係當年嘅新興咧嚇。2004年嘅時候咧，我就已經唔係最年青嘅啦嘛，所以呢個我反而都冇乜點用過。咁但係 ICQ 同 MSN 咧係真係有用嘅，就用 blogger 咯。嗰陣時我諗到好多人都用寫 blog 噶啦。咁而家呢個世代就變咗咩啊？而家呢個世代就變咗，你每個人都自己可以有一個 YouTube channel，你亦都可以變成咗一個咧，即係 media 啦。所以呢個分別咧，我諗翻呢個真係好大嘅。即係嗰陣時可能你仲要睇某啲大台嘅節目，而家就唔同咗啦。好啦，仲有咩咧？哇！呢幾個真係歷史回憶咯。當時未有 YouTube，聽歌咧就買唱片或者 CD 啦，仲會用呢個 WinMX 啊，WinMix 係嘛，下載用電腦或者 MP3 機咧嚟聽。喂，呢嚿嘢我都有喎，左手變銀色呢一嚿，而呢個亦都係啊，呢個界面真係好熟悉啊。但係咧，我想話呢個其實就係等於即係當時嘅犯法啊嘅罪證嚟㗎，因為嗰陣時你咁樣下載呢啲咧，其實全部都係老翻嚟㗎嘛。我覺得同今時今日最大嘅分別係咩咧？就唔再係話我哋有 YouTube，我哋而家唔再係咩聽 MP3 啦，我哋直情係 streaming 啊嘛。我覺得呢個唔係最大嘅分別，最大嘅分別係咧，嗰陣時一度啊，好多做傳統唱片行業嗰啲咧，佢係好抗拒啲歌俾人哋變成咗 digital 擺咗上網，仲要俾人哋下載。嗰陣時有爭議㗎嘛，即係會覺得喂，你冇錢你唔好聽 CD 啊，記唔記得有一件事啊？好似話你冇錢就唔好聽 CD，冇錢就唔好可能睇戲。你仍然覺得咧，即係免費擺上網，然後俾人哋 download 落嚟咧，係對創作對成果嘅好大嘅侮辱嚟㗎。亦都大家覺得即係咁樣冇錢分㗎嘛？呢22年，你諗下最大嘅分別咧，就係呢個概念已經改觀咗啦。而家你真係我諗，除咗係極度 die hard fans 之外咧，你冇乜人聽歌嘅來源係嚟自於真金白銀去買隻 CD。你好多時候就係佢成日點都擺晒上網噶啦嘛，係咪？你一係就付費就 download，再唔係嘅話咧，其實你就係推出嗰幾隻歌，你喺網上面已經聽晒噶啦。成個潮流唔同咗啊！你唔使再偷偷摸摸，你唔使再非法下載，已經可以聽到呢一啲咧所謂電子音樂。而嗰個歌手咧，亦都唔會覺得自己蝕底咗啦，因為而家個玩法真係唔同咗。佢知道呢個可以為佢帶嚟流量啦，佢亦都可以令佢有宣傳啦。大家都係爭住咧，就係話網上發布究竟咧有幾多嘅 view 數，亦都唔再介意咧俾你免費聽啦。你諗下呢個係咪即係一個好大嘅即係嗰個潮流嘅分別啊？我覺得呢個就係嗰個觀念上面嘅分別嚟嘅。好啦，另外一個係咩咧？當時未有智能電話，咁啊，所以咧手機亦都係相對款式多啲嘅，可以自定鈴聲啦，有呢啲咩和弦啊、MP3 啊、ringtone 啊、SMS 啊同台先有得免費啊，影相就用數碼相機，好多人屋企咧仲有呢個固網電話嘅，又真係嗰個年代嘅電話咧仲未一統天下，即係仲係並非即係一個所謂嘅 iPhone 啊呢啲咁嘅樣咧，就係可以即係一統天下嘅。咁啊，你的確係有好多唔同嘅變化。咁但係呢22年最大嘅分別，除咗個樣之外咧，就係嗰個手機，我想話已經成為咗即係重要過你伴侶咁滯啊！嗱，呢句真係冇講錯。你冇咗個伴侶，一日啊，唔使驚佢走咗噶嘛，係咪先？你今日見唔到個伴侶，聽日你都會見得翻佢啦，係咪？你今日唔記得見咗個電話啦，你就真係周身都唔聚財。危險過唔見咗個伴侶，因為真係揾唔翻噶嘛。同埋你個伴侶唔見咗啫，佢唔會爆你啲私隱出嚟噶嘛。佢唔會令到你身敗名裂噶嘛，係咪先？即係如果所謂冇咗一個伴侶，你同佢分咗手之後，你冇咗個電話，你啊大件事啦。分分鐘裏邊嘅資料咧，就真係可以令到你嘅人生都從此玩完啦。所以我諗呢個咧係一個好大嘅分別嚟嘅。咁啊，仲有咧就係衣食住行啦。當時仲有麥當勞嘅超值餐，仲係唔使20蚊就買到啦。
哈迪斯都仲喺度嘅，東東雲吞麵仲喺度嘅，而家咪執晒咧咁樣。咁啊，呢啲僆仔坐低傾偈嘅地方咧有唔同嘅選擇啦。咁呢個就係即係大家嘅生活節奏有唔同啦。兩鐵未合併，當時就叫地鐵 MTR 同埋火車 KCR 嘅。係喎，嗰陣時仲未有呢一個即係令到你變成咗一個龐大嘅鐵路王國呢一件事。嗱，呢啲就開始唏噓啦。皇后碼頭仲喺度啦，當時嘅治港三巨頭就係董建華、曾蔭權同埋梁錦松啦。咁嗱，我覺得上面呢啲就算啦，皇后碼頭就真係一個好重要嘅標記啦。因為即係我都慚愧，當時本土意識啱啱即係興起，對於呢一啲好多即係呢啲叫做歷史嘅建築啊，又或者係承載集體回憶咧，其實嗰陣時香港嘅討論咧啱啱開始。我係代入唔到嘅，嗰陣時我係自己好唔明白就係點解大家會為咗呢一個碼頭有咁大嘅即係感情嘅投入咧，有咁多抗爭咧？仲記得林輝嗰陣時即係箍住條頸就即係將自己鎖咗喺嗰個地方嘅樹，我係唔明嘅。雖然嗰陣時就已經出咗嚟做嘢，但係因為本土意識咧，我覺得係我去到好後期咧，我先至終於領略到嗰種嘅重要性。幾時咧？其實具體啲，當你失去咗香港嘅時候。當你2019年嘅時候，你突然間發覺係，原來你要保育翻你自己嘅香港記憶，香港嘅文化就好重要。咁你呢個時候就突然間發覺呢啲碼頭啊、店鋪啊、街道啊、所有嘢咧，就變成咗係構成香港嘅一個重要嘅元素。咁啊，我哋呢啲真係比較退步人士，係遲咗成10幾20年咧，你先至領略到。咁但係嗰陣時呢個好前衛嘅思想咧，就令到即係呢一個叫做本土嘅議題咧，開始就即係嶄露頭角，可以咁講嘅。呢三巨頭又係有啲咩唏噓咧？我諗你一望你都會發覺，嗰陣時你明明憎到佢哋死嘅，係咪先？董建華，你日日夜夜你睇黃子華嘅棟篤笑，又腳痛又剩咧，你真係即係覺得佢係最廢嘅，史上最廢嘅咁樣，係咪先？梁錦松你又嬲嘅，搞錯偷步買車咁樣。曾蔭權咧，未做特首之前咧好啲因為你會覺得佢起碼成功擊退咗呢個即係金融風暴對於香港嘅嗰個襲擊咁樣。咁但係當然去到後來，亦都有好多花名俾咗佢啦，又貪爭啊，又會覺得佢即係玩鋪勁嘅，其實都係冇幫到手啊。但係你一時光推演，你一同而家對比你突然間發現嗱，董建華唔好計啊，另外嗰兩個同而家比，完全係超班馬啦。至少呢個財爺同而家嘅財爺一比，而家呢個你叫佢咩？你叫佢劏房波嘅啫。嗰陣時嘅呢個財爺，你會覺得佢係喺銀行家嗰度紆尊降貴就過嚟做，起碼一個就係即係有江湖地位、有江湖經驗嘅。而家呢個就冇嘅咁樣，你更加唔好講政務司啦。所以你從呢個政治三巨頭咧，又係一個好大嘅變化，好大嘅變化。董建華同李家超比，其實你真係會寧願揀董建華嘅，因為佢廢還廢啊，佢真係有諗頭啊嘛，佢仍然都係有一種咧希望想管治好香港，係用佢嗰套 mindset 去管治香港。而家李家超係個執行者嚟嘅啫嘛，佢冇 mindset 可言嘅喎。喂，security 上面話乜佢就話乜，呢個對比又係即係又係令人哋好感慨咁樣，真係嗱，呢個就係即係22年嘅河東河西啦。嗱，我覺得呢個都好笑噶。而家咧就話興翻爆旋陀螺，但係原來2004年嘅時候咧，亦都係最流行嘅嗰一刻，係啦，呢個爆旋陀螺都係嘅。咁呢啲都係一啲好大嘅分別。咁呢個更加係啦，啲流行文化嗰陣時仲會因為一套電視劇，可能因為因公殉職咧受到全民投訴，大台咧仲要喺之後補播一個 happy ending 㗎，呢個棟篤神探啊咁樣。咁其實見證住嘅就係嗰陣時嘅電視黃金歲月啦。而家其實仲有嘅，雖然我都好耐冇睇，即係你話大台啊或者啲劇集，但係你見到網上面有人亦都會對住 TVB 係咪之前譬如新聞女王啊，大家會有討論啊。Will 而家最近係咪 IT9係咪做緊第2輯啊？我都見有網上面都有啲人即係會留意下嘅。咁但係你話去到全城關注，然後仲會形成一種集體嘅力量咧？咁當然係冇得比啦！而家你都睇晒，即係網上面你都睇 Netflix 啊，你都係咁樣睇啦，係咪？咁呢個就真係阿仙奴奪冠嘅時候，2004年嘅香港咧，都仲係一種咁樣嘅面貌嘅。我哋梗係更加關心嘅就係即係政治嘅生態啦，係咪先？2004年同埋2026年，仲有啲咩係唔同嘅咧？幫大家可以回憶一下嘅。
例如你2004年嘅香港仲有大量嘅烽煙節目啦，係咪？風波裏的茶杯啊，呢啲咧都仍然係叫做主導咗當時嘅輿論嘅空間。咁啊，2026年嘅唔使諗啦，冇咗啦，係咪先？係咪先？而家冇咗啦。仲有，我覺得有兩點都得意嘅喎。2004年咧，可能大家都會即係仲會去旺角啊、去金百利啊唔同嘅地方咧，就買啲日本嗰啲潮牌，買嗰啲靚衫。而家係點咧？喂，而家你上網係睇啲 IG 嗰啲 KOL 嚟同你帶貨嘅啫嘛，係咪？甚至乎你可能就係去網購，就已經好少再行傳統鋪頭，所以執得嘅都執。咁啊，然後你講緊即係可能喺食嗰上方面咧，2004年頭先你仲有好多嗰啲即係自由行就落到嚟香港啊，你仲有好多唔同嘅即係飲食嘅選擇啊。2026年咧，我哋多咗個名詞就係兩餸飯，而且咧自由行咧已經唔再係我哋最大嘅談論焦點，我哋而家會講嗰啲名叫做咩啊？窮遊特工啊，係咪先？特種部隊啊，就搞到你嗰啲即係紮營啊、沙灘咧就全部都面目全非。更重要嘅係咩？我哋而家多咗咧，就係講緊北上消費啊嘛。呢個就係同22年前嘅香港咧，係一個最大嘅分別。我哋已經唔係講緊人哋點樣嚟我哋香港啦，而家我哋講緊嘅就係我哋好多人咧就即係翻咗上去，係我哋翻咗上去咁樣。咁呢個就今非昔比噶啦，呢個就真係即係今非昔比噶啦。另外一個就係頭先我講啦，2004年嘅香港。係唔係仲有得呼籲大家投白票咧？嗱，呢個咧就係一個最大嘅差異。香港嗰單新聞就係話，當即係立咗法，煽惑人哋投白票，呼籲大家投白票，甚至轉載大家投白票咧，原來係犯法過，係唔得嘅喎咁樣。咁嗱，我哋先做一個對比咧。2004年嘅香港嗰陣時係點樣嘅咧？2004年嘅時候咧，大家係可以喺選舉上面去討論。去爭辯應唔應該係投白票嘅。嗱，我咧就即係揾到咧當時嘅其中一個記錄，呢個咧就係2004年嘅，咁啊嚟自咧就係呢一個時代論壇裏邊咧嘅一篇嘅文章啦嚇，咁啊佢裏邊就講緊咧就係一啲投白票或者投廢票嘅一個即係爭議嚟嘅咁樣。咁當時其實大家係討論緊啲咩嘅咧？當時大家討論緊咧就係話，如果你投廢票咧，就係冇盡到公民責任，你唯有唔投票咧，唔投票咧就係唔盡公民責任。咁所以呢個咧就係佢哋當時嘅一個爭論嚟嘅。咁啊，大家嗰陣時就會覺得話，究竟你唔投票會唔會反而咧就係放棄咗自己嘅權利，反而咧就係冇辦法去表達到你自己嘅不滿咁樣？你諗下嗰陣時嘅討論點係咩啊？投白票或者廢票咧，就即係有人就認為等同中立票嚇。投票結果咧。其實咧邊個白票多定係廢票多咧，其實唔重要嘅咁樣，因為咧冇一個政黨咧係有分別嚇，大家覺得嗰陣時啲政治生態咧係差唔多嘅啫。咁啊，所以嗰陣時大家係可以討論嘅。嗱，已經唔係再講緊當時嘅結論啦，而係話俾你聽，嗰陣時你係可以討論嘅喎嚇。你用啲乜嘢嚟去表達你嘅意願咧？你有權覺得咧投廢票係冇意思嘅，亦都可以話俾人聽咧，你投廢票咧其實係代表你就冇盡到公民責任，因為投票權利好珍惜、好珍貴啊嘛。呢個就係嗰陣時嘅香港，你可以爭拗嘅，冇人會話你犯法嘅。而且你有冇發現啊？即使政府冇立法，其實一樣有好多民間嘅人士咧係會主動同你咧去抗衡嘅。你如果呼籲大家投廢票、投白票嘅話咧，係有好多公民嘅團體，佢係自發嚟話俾你聽咧，喂，唔好啦，浪費咗個機會啊咁樣，使鬼你政府出手啫，係咪啊？你要明白呢一個就係好大嘅關鍵啦。咁但係22年之後咧，成個世代就唔同咗啦。如果唔係都唔會有呢單案啦。即係所以我覺得如果你有時光機嘅話咧，你真係可以將呢單新聞攞翻去22年前嘅香港。咁啊，你唔單止要話俾當時嘅阿仙奴球迷聽，喂，你要22年之後先可以再攞到冠軍啊！唔單止係咁，你如果攞呢單新聞，你同22年前嘅香港人，你話俾佢聽，要爭論就好，而家爭論埋佢啦，因為跟住啊冇得拗噶啦，你一再拗咧，就變咗你係犯法噶啦。哇！我諗呢個都真係難以想像啊。咁而家呢個爭議係咩咧？而家呢個爭議咧就係上到去上訴庭啦。咁啊上訴嗰方咧，佢就提出咗一個好致命嘅觀點，就係話啦，喂，你唔投票本身唔犯法，但你呼籲人哋唔投票就犯法，呢個邏輯點講都講唔過去啦，係咪先？無端端嗰樣嘢一個人做就唔犯法，個個做叫人做就變咗違法，咁點講得過去咧？係咪？嗱，呢度咧我又能夠理解嘅喎，
因為對政府嗰個政治嘅立場嚟講咧，就係、你躺平，即係如果你用而家大陸嘅現實政治係點樣咧？躺平犯唔犯法咧？躺平梗係唔犯法㗎。你自己選擇唔翻工、唔翻學，匿埋喺屋企度，或者你唔想去加班，你係唔犯法㗎。但係如果你拍條片，話俾人知道躺平是唯一選擇，躺平係對抗世界嘅出路咧，我對唔住啦，你就變咗犯大陸嘅國安法啦。大陸直情話你呢個係俾美國嘅外國勢力煽動嘅，呢個就係我哋上幾集有講過嘅新聞嚟噶嘛。咁點解會咁一模一樣嘅？即係話如果你作為個人選擇咧，政府咬你唔入，告唔到你，因為你自由嘅意志決定咧，佢睇唔到你噶嘛。但係佢就唔可以俾你公開呼籲俾人哋一齊參與咯。所以如果你套用一個即係俗語咧，就係話可以做，但係唔可以講。可以自己做，唔可以叫埋人哋同你一齊做。你話喂呢個同法治即係完全係背道而馳嘅喎。人哋唔係同你講法治啊嘛，人哋同你講政治啊嘛。個邏輯背後咧就係一個人做嘅影響咧就細啲嚇，你叫人做咧影響就大啲。至於你話喂我係個 nobody 嚟嘅啫，我真係叫人哋唔投票，我又影響到幾多咧？我對唔住，喺大陸嘅嗰個政治思維引入到嚟香港咧，防微杜漸就係咁噶啦。你想睇小自己？政府對你好有信心，你以為自己人微言輕咩？政府覺得你係一個咧可以鼓動風潮嘅人物啊！哇，你話咧係咪好搞笑啊？一時就當你韭菜係咁收割，一時就當你係一個咧可以雄霸一方、左右天下輿論嘅一個大 V。所以有陣時你嚟到呢一下咧，你都真係好想話俾政府聽，即係你唔好睇得起我哋咁緊要先得㗎。你當翻我一條韭菜會唔會好啲咧？好嗱，呢個第一個爭議啦。咁啊，然後咧就法官咧就回應，佢就話條例冇禁止選民投廢票，只係禁止你煽惑他人投廢票啫，即係頭先嗰個道理啦，係咪先？你即係明明嗰樣嘢係唔犯法噶嘛，係咪？但係如果你公開呼籲咧就唔得嘅，公開呼籲就唔得嘅。咁啊，我唯一諗到咧就係話道德上面唔許可咯，即係譬如你話你唔交功課唔犯法噶嘛，但係如果你呼籲大家唔交功課咧，可能佢就話哦，咁唔得喎。道德上面咧有所虧欠喎咁樣，但係你又要記住，道德同法律係兩樣嘢嚟噶嘛。你可以指責佢道德上面有問題，就好似2004年嘅香港，你可以出嚟話你咁樣做，呼籲大家投廢票咧，係你冇盡到公民責任，你就喺道德上面同佢嗌交，但係你唔可以拉佢啊嘛，係咪啊？即係等於我唔中意阿仙奴，我可以同大家講話，我最討厭阿仙奴嘅，咁你梗係入到球場你梗係俾人打啦，係咪先？但係佢唔犯法噶嘛。你喺阿仙奴嘅主場度賭阿仙奴米，佢唔犯法嘅，不過你會俾人揼咯。好啦，咁啊張舉能啊，佢哋就會講咩咧？佢就提出一點，嗱呢個上訴方嘅第二個 point 咧，佢就話啦，對於參與嘅狹隘理解咧係有問題嘅，因為呼籲大家唔投票，其實就等於呼籲你投票俾特定人士係一樣嘅，你係唔應該咧俾人哋質疑咧，你叫人投白票或者唔投票咧，就係冇完成到個選舉咁樣。咁啊，法官就質疑啦，佢話：喂，如果涉案行為導致投票率低，佢話啦，令到議員冇辦法取得可靠嘅民意授權，咁點算先？甚至乎咧，佢上面仲有一個講法咧，佢就話：如果係咁嘅話咧，佢話嗱呢個咁講㗎，佢話如果根據呢個邏輯，有效參與選舉係包括投白票，佢話即使投票率低，政府仍然可以宣稱選舉很成功。呢度我就真係唔係好明咧，點解張舉能會有呢個質疑？第一，你作為法庭，你要對嗰個法律嘅負責任咧，只係需要解釋咧佢犯唔犯法，或者個法律觀點啱唔啱嘅啫。點解你要去理解埋政府可唔可以宣稱選舉好成功咧？我真係諗唔明。即使政府用投票率低，然後就反映呢個選舉好成功，咁關你咩事咧？係咪？佢合唔合理都唔係法庭需要去管嘅，因為呢樣嘢唔犯法噶嘛。點解張舉能佢會認為，如果參與投白票都當係參與嘅話，就可能會令到政府面對投票率低，佢都可以聲稱呢個係一個成功嘅選舉。其實張舉能嘅言下之意就話咁唔合理喎，咁咪唔啱咯。喂，但係我咪翻嚟咯，選舉嘅成功與否係一個政治嘅判斷，同法律上面嘅審議係兩樣概念嚟嘅。點解你張舉能要操呢個心咧？係咪？我就唔明啦。更何況，其實而家政府已經做緊呢樣嘢噶啦嘛。對上有好多次投票率都好低嘅，區議會、立法會係今年先至3點進路過咗3點嘅啫嘛。之前係投票率好低噶，但係政府會出嚟講咩啊？
佢都會同你講話，我覺得其實都算係好成功嘅嚇，因為咧我哋唔可以淨係睇投票率高低，政府一早已經做緊呢啲事㗎啦，政府一早就做緊呢啲事㗎啦，同煽惑他人投白票係一啲關係都冇㗎。所以呢一點係我覺得咧，即係阿張官，我真係唔明白啦，你忙什麼咧？係咪？政府對選舉嘅成功定義關你咩事先得㗎？係咪？呢個真係我諗嚟諗去都諗唔明。好啦，至於佢另外嗰個觀點，就係佢就話啦，投票率低，可能令到議員無法取得可靠嘅民意授權。咁我又要問啦，咁又如何咧？其實而家投票率都係低嘅喎，30%，你話俾我聽係咪算低先？定係你有冇一個定義咩叫高咩叫低？如果根據張舉能呢個質疑，你令到投票率低，就會令到嗰個民意冇辦法取得一個足夠嘅授權。咁請問今屆立法會嘅民意代表，根據張舉能嘅邏輯，佢哋係咪都冇足夠嘅民意授權啊？咁係咪其實我哋又可以唔出糧俾呢班友仔咧？係咪我哋可以唔好俾佢再發放啲過度寬裕嘅公帑嚟資助佢嗰啲唔知乜嘢嘅政治助理咧？如果根據張舉能嘅講法，所以點解我話好危險嘅地方咧，就係你點解要介入政治上面嘅呢啲判斷同埋定義咧？係咪？嗱，我哋再講多次，涉案行為導致投票率低，會令到議員無法取得可靠嘅民意授權。咁你點理解今時今日嘅香港呢幾屆嘅立法會選舉出到嚟嘅嗰啲民意代表？佢有冇足夠嘅民意授權？如果冇嘅話，有啲咩影響咧？如果真係會令到佢有政治危機嘅話，我哋咪可以宣布呢個管治無效啊？係咪可以咁樣咧？唔會噶嘛，係咪？你點解要喺呢個政治判斷上面就同人哋喺度操呢個心？我真係覺得呢啲叫做咩？貓捉狗捉老鼠就叫做多管閒事，就真係叫做多管閒事。佢有冇足夠嘅民意授權？唔係你去管噶嘛，係咪？更何況我都係嗰句。幾時叫低投票率先？30%低唔低先？而家係咪真係冇足夠嘅民意授權先？係咪可以唔出糧俾佢哋？係咪可以佢哋審議或者通過法案？係咪可以變咗無效咧？如果唔係嘅話，咁有咩問題？有乜嘢問題先至得㗎？係咪？你都唔好講話我哋阿習主席啊，都幾時有民意授權啫？係咪先？我哋全民擁戴噶嘛，唔係透過投票嘅行為噶嘛。所以其實呢幾點咧，我會覺得就係最值得上訴嘅地方啦。你可以見到呢一啲有趣、荒謬同埋可笑嘅法律觀點咧，就掟咗出嚟，分分鐘其實就係自打嘴巴，無形中咧就拮咗咧而家嘅政府一刀嘅。嗱，呢一個咧就係投白票嘅呢一個可笑嘅法律觀點。咁啊，但係即管就同大家呈現一下啦。所以你一定要記住啊，上一次阿仙奴奪冠嘅時候咧，我真係希望有人可以話俾張舉能聽，張官啊，上一次阿仙奴奪冠嘅時候，香港仲係可以投白票，仲可以討論投白票，仍然係可以擁有呢個空間嘅。但係嗰陣時嘅香港嘅民意授權同而家相比，你話邊個高啲，邊個低啲咧？有人就話20幾年攞唔到冠軍，都冇令到呢隊球隊放棄，所以只要有希望咧，你仍然係可以繼續去努力嘅。我都會有呢個咁正面咁樣嘅盼望。不過一定要有樣嘢要記住嘅就係、嗰個招牌背後仍然係有一種源源不絕、公平競賽嘅環境去推動，你先至能夠令到咧呢一隊球隊仲有追逐冠軍嘅嗰個願望。如果你話呢22年個變化係令到成個英超都烏煙瘴氣嘅話咧，冇咗個公平嘅競爭環境嘅話咧，邊個仲會有心機，仲會去拼搏，仲會去相信冠軍係有機會到嚟嘅咧？我唔知而家香港究竟如果將自己比喻做阿仙奴嘅話咧，咁我哋究竟仍然係喺一個叫英超裏邊踢緊波啊，定係去到中超嗰度踢緊波咧？咁呢個就交俾你去選擇啦。呢22年嘅變化仲有幾多咧？歡迎喺留言度話俾我哋知。我哋下一集再同大家見面，拜拜。